最近呢段時間，我一直喺度反思一啲嘅，我覺得都幾深奧，值得同大家分享。我相信唔止我一個人經歷過呢啲事，就係過去1年幾，我失去咗好多嘢，我失去咗一段婚姻，失去咗生意，失去咗屋企，仲失去咗我哋仔。我連個車都冇嘅，連國家都失去咗，仲有好多其他嘢，甚至係一啲我好珍惜嘅人際關係，都為咗保住我哋內心平靜而放棄咗。呢個對我嚟講而家好重要啊！特別係經歷咗咁長時間咁多嘢之後，而呢一切都係因為我之前嘅伴侶一個律師咁做事好狠辣，但係我覺得呢啲都值得拎出嚟講，因為真係幾有趣。因為你知啦，成日都俾人灌輸咗個觀念，就係人生入邊你加多嘅層次，就會覺得自己安全嘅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身處一個可能會行入槍林彈雨嘅環境，你都唔會唔着防彈衣就冇行入去，係咪？但係其實神帶我行嘅路咧，就完全相反，佢令我覺得自己更加受保護，更加有安全感。我同神一齊行呢段路，真係幾得意。同埋聖靈反而係將佢層層疊疊拆走咗，令我變得更堅強，而唔係加多啲上去。你明唔明？回頭睇翻，其實社會點樣去塑造同影響我哋都幾有趣。你睇下嘅小朋友啦，啱啱睇到呢個世界無拘無束咁探索四周，唔使擔心後果，充滿活力同埋歡笑，佢哋真係好自由，係咪？咁佢就係咁樣存在。咁隨住你大個行人生路，你就開始要睇住嘅身份嘅標籤，開始睇住嘅標籤佢自己身上，你又會因為着衫風格、共同興趣而將自己分門別類。其實人生就係冇運作，或者話隨住你大個生活就係咁樣，你會認同同埋諗住越嚟越多嘅，越嚟越多條件，越嚟越多標籤，係咪？我哋成日俾人話佢做係為咗令自己更自由，但係其實講到底，最終結果就係令我哋同更大嘅群體分隔開。係啦，咁樣可能會令我哋同佢志同道合嘅人一齊，但同時都會收窄咗自己，限制佢自己，仲同其他人斷嘅聯繫，係咪？所以其實都幾得意，睇下你點樣行過人生，一層層咁加上去，人哋話你聽，你都信，話係為咗保護你，但係現實上呢啲嘢其實只會令你更加受限，因為當你真係要反應快啲，要即刻喐，要有行動力嘅時候，呢啲層層疊疊其實都係冇罪，佢哋會拖住你。佢哋會阻住你喐，阻住你去保護最重要嘅嘢，所以係啦，呢段我同上帝一齊行嘅路都幾有趣。佢一直都係幫我剝走嘅層層疊疊，唔一定係佢親手做，佢係容許其他人幫我剝走嘅層，因為佢冇得到。而家我開始明白，原來因為咁，我變得好堅強，所以我唔知啦。希望呢個感受都可以同最近失去親人嘅人產生共鳴。我只係想你回想返你失去過佢對你好重要嘅嘢，可能係你喺屋企咁樣。我諗你睇一睇，然後發現其實呢啲經歷令你睇好多方面都變得好有力量。總之，我講到呢度啦，遲咗再傾啦。